佢哋都好心急㗎。嗱，你哋影相咧唔緊要㗎，不過咧就唔好阻礙後面嘅觀眾欣賞你哋嘅女女演出喎嚇。咁啊，你知唔知道考下你先？上有望翻小朋友佢哋表演嘅節目嘅名係乜嘢咧？我知道咧佢哋表演嘅節目咧就叫做祝福你。咁咧就好似我哋頭先一開始嘅時候咁樣，想為大家送上祝福喎。用舞蹈嘅形式同我哋嚟到祝福，真係好特別喎！咁不如我哋將個台嘅時間交俾佢哋啦。好啊，咁而家咧就請我哋嘅家長同埋嘉賓一齊細心咁欣賞佢哋嘅演出啦。前面嗰啲其實應該重過咁多。